今日去咗元朗巡場，第一步就揀 JC 嚟熱下身先，試下粒花生有冇反應。冇乜 feel， 閃人。正裝隻水怪好似放得幾出，試下反唔反到先。哎呀，俾後邊啲公仔頂到走。正裝隻布丁狗好似可以撩喎。一下搞掂，睇落似散貨台，乜都有啲。赤粒布布好似有得撩，夾得起但係撩唔喐。而家夾高咗啦，可以再試下撩。唔知而家仲有冇人鍾意立布布呢？呢台睇落都幾多貨，但係我睇少咗洞口幾條索底嘅防禦，加埋公仔嘅膠袋，玩落先只係無限 loop 喎。每一步都好似還原基本步咁啊！夾高咗，以為有得撩啦，點知揩一揩又瞓平咗。唔得，要放棄。路過見到呢一台 Pokemon 卡都幾滿貨。試咗兩下，前面都唔係好得，試下夾入邊先。
有包好似走出啦！又落咗少少。有一包啦！哇！成包飛出嚟，見到第二部都算多貨嘅 Pokemon 卡，今次試下夾入邊先。哎呀，拉返入去啊！哇！有 M2A 啊！咪呀下，哇咁衰啊！你慢慢食啊，唉，咁嘅。
個爪勁有力啊，抽起底嗰隻壽司兔。而家個醬頭卡住喺兩條索帶中間，反咗半個身落去。想試下入邊反佢隻腳，好似唔係好反到。成隻浮起咗，睇下仲有冇機會先。落咗少少，繼續抽腳仔。差少少咋。一路都冇乜進展啊！
最後都係解唔到啊！影相 WhatsApp 咗台主，台主話唔計出要自解，但我真係解唔到啊，唯有放棄啦。頭先出咗去夾呢個 Pokemon 卡啦，咁但係成績就唔係好理想，淨係夾到1包 M2A 同埋5包 M3啫。咁而家開嚟睇下係啲咩嚟嘅先。有啲卡放一半，我覺得。全白卡。都係全白卡。都係白卡。有冇？冇。好似都冇。5包全軍服務。好。跟住開埋包 M2A， AR，RR，比卡超，喂都好啊呢張，雖然 RR， 但係比卡超好靚啊，我覺得。冇啦，一張比卡超 RR 同埋一張 AR。今集俾大家抽獎嘅就係呢兩隻 Labubu 4.0，英文字母 Y 同 O 會一對送出。緊要嘅就記得做齊抽獎4部曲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